喺芬蘭嘅國土裏面，有成75% 嘅表面積咧係森林嚟嘅，仲有10% 係湖泊，所以大自然同芬蘭咧係密不可分嘅，亦都係每一位芬蘭人都需要去了解啦同埋學習嘅。嗱，上一集就提到芬蘭嘅環境科咧係好貼地嘅，同森林啦、湖泊有關嘅篇章咧都係散佈咗喺每一級嘅裏面。但係單單喺書本裏面學習，又點會係芬蘭教育呢？呢一個星期呢，我就同上次嗰一班嘅5年級同學啦，一齊去森林裏邊學習啦。呢度嘅學校外出活動呢，好少租旅遊巴嘅，而係會利用公共交通工具嘅喎。唔單止係中小學啊，即使係我女嘅 daycare 呢，外出嘅時候呢，都只係搭巴士嘅啫，由老師咧用學校嘅卡去俾錢。咁雖然咧，從帶隊嘅角度咧，又係有啲唔方便嘅，但係某程度上咧，咁樣都係為環保出一分力嘅。由巴士站落咗車之後，行15分鐘咧，就嚟到呢一個圖爾庫機場附近嘅一個森林啦。當派發完繩啦，同埋交代好集合時間之後咧，佢哋咧就自動自覺開始做嘢啦，都唔使點樣講解嘅。我見到佢哋每一組咧都係急不及待嘅，一攞完啲物資咧就跑入去森林裏面啦，好似好有準備啦同埋目標咁樣樣嘅喎。當然啦，我相信上一堂咧老師咧就已經講解好嗰張工作紙啦，同埋交代好今次行程嘅重點。老師好自豪咁同我講啊，佢話咧嚟到森林學習咧最開心咧就係見到佢哋咁上心啦，同埋爭取時間去學習嘅。如果換着係我咧，都一定感到好安慰啊！老師俾佢哋嘅工作就係用繩啦去圍出一個1米乘1米嘅面積，影低相啦，喺裡面辨認出各種各樣嘅植物，然之後咧採集一啲樣本咧帶翻學校嘅。聽起嚟咧好似好簡單啦，但係當中咧其實有好多學習元素啊，例如量度啦、描述啦、辨認等等啦。咁佢哋當中咧亦都可以具體咁樣睇到、摸到，甚至乎聞到同埋嘗得到嗰啲真實嘅植物啦，同埋果子啦。由於有唔同嘅輸入同埋輸出啦，咁樣嘅過程咧可以增強記憶，對學習咧係好有幫助嘅。完成工作之後就係 snack time 啦。亦都係學生覺得最重要嘅時間，佢哋除咗享受同埋分享自己帶嚟嘅食物之外咧，亦都採集咗一啲嘅藍莓啦，同埋越骨莓啊，即刻摘即刻食，好新鮮嘅。Every man's right 咧係芬蘭人引以為傲嘅文化嚟嘅，佢嘅直譯咧就係每個人的權利。咁意思咧就即係話，任何人咧都可以喺森林自由咁樣去行啦，採摘啲果子啦，同埋蘑菇，咁領略到呢個森林啦、湖泊啦，同埋河流嘅平和寧靜。只要遠離嗰啲建築物啦，同埋住所就可以啦。即使係私人嘅森林啦，如果擁有者咧冇特別講明嘅話咧，呢個權利咧亦都可以適用嘅。到底呢班同學對森林嘅認知有幾深呢？對於我呢個城市長大嘅人嚟講啦，好多小果實咧都好相似嘅，有啲咧又有毒喎，真係唔係好敢亂咁摘㗎。於是咧我就走去其中一組嘅學生嘅裏面啦，咁啊去問一問佢哋。咁咧一坐低嘅時候咧，咁嗰啲同學咧就問我要唔要試啲越骨莓啊，即係 lingonberries。咁咧佢哋話俾我聽，喺超級市場買到嗰啲越骨莓咧，一般咧都係比較酸嘅，佢哋唔太中意食。但係呢度嘅越骨莓咧就好甜喎，於是咧我自己都親身試咗啲啦，真係好好味喎。咁我就問佢哋咁點樣分辨越骨莓同埋其他嘅果實啊？咁佢哋其中一個學生咧就話俾我聽，除咗認嗰個植物嘅樣之外咧，越骨莓咧仲有一個特點嘅喎，就係咧佢哋附近咧係會生長一啲藍莓嘅。咁我四周圍睇睇啦，咁俾我真係發現到有一啲嘅藍莓喎。而我上網查考之後咧，亦都有類似咁樣嘅講法。咁你睇下啲學生攞咗幾多戰利品，咁而最後咧，我亦都摘咗一啲越骨莓翻屋企嘅。可能真係太好味啦，女一口氣咧就食晒啦。除咗環境科嘅學習咧，森林亦都係一個聯誼活動嘅好地方。例如我啱啱亦都帶咗另一班6年級嘅同學去森林啊。班主任咧設計咗一個嘅歷奇活動。
學生都玩得好開心。而隨後咧，佢哋2年級嘅姊妹班咧，亦都嚟咗喎。嗱，啲學長咧帶住年紀小嘅同學啦，去揾一啲指定嘅地點。當中咧，佢哋當然會學到點樣睇地圖啦。但係咧，呢個唔係最重要嘅，重點咧係佢哋可以從中咧去到建立友誼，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。嗱，值得一提嘅係，無論係5年級嘅環境科學習啦，定係6年級同2年級嘅聯誼活動咧，都唔係由學校指定嘅，而係老師自己去安排嘅喎。嗱，我問咗一個老師啦，佢哋話咧1年大概會5至6次帶學生去森林啦。不過咧，呢個係完全由老師自己決定嘅，冇學校啦或者教育當局嘅規定嘅。嗱，而事實上咧，亦都有一啲老師咧好少帶學生去森林嘅。咁如果真係咁樣嘅話咧，就有啲可惜啦。嗱，呢一集我就介紹咗芬蘭學生點樣喺森林裏面學習同埋聯誼啦，同埋一啲使用芬蘭森林嘅權利。嗱，唔知你仲有冇一啲關於森林學習嘅問題呢？歡迎你寫喺下面，我每一個留言都一定會睇同埋回覆㗎。當然唔好忘記按 like 啦，同埋訂閱啦。我哋下一次再見，唔該㗎。